哋其實係 Kira Kira 嘅呢個 team 裏邊其中一個分隊，係跳 Liella 嘅。多謝指教，多謝指教。好，咁其實咧，我哋每一次 Kira Kira 咧嘅傳統就係我哋嘅打歌服咧，就係最後一首歌啦。咁再見啦，各位，拜拜。好，其實唔係嘅，講緊笑啫，係，仲有幾分鐘梗係用埋佢啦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仲有3首歌嘅，咁就2首比較歡樂少少，咁1首咧就係比較酷少少嘅，係啦，冇錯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仲有表演啦，我哋可以先介紹下我哋啲團員先。好，我係班拿，多謝指教。佢係 Kana 忙夜奶茶，交俾你啦。好，咁我就係珊瑚啦，跟住 Hikaru、黃豆、追名遊戲同埋 Sachi， 耶！多謝指教。多謝指教。好，咁後面咧就係我哋嘅大團，即係 Kira Kira 嘅 QR code 嚟嘅，大家有興趣咧可以follow 下啦，同埋可以追蹤下我哋之後可能有啲 cover 啊，或者係啦，我哋之後會出現邊一個 event 咁樣可以留意一下嘅，係大家歡迎追蹤一下。好，咁呢一陣間呢嗰首歌呢，可以同大家講下，就係我哋之前有上過星5嘅團啦。咁就有一首歌咧，就係有觀眾許願嘅，就係維他命啦！有請我哋嘅Sachi、Oninazu。